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嚟到呢個牛池灣文娛中心啊。係啦，咁咧我就係蔡婷婷啦，《玩具日報》嘅蔡婷婷嚟採訪呢個模型真人 show 第36次嘅。咁我係 Pipi 啦，今日咧就代表玩物分享專業嘅。係，咁我見你手上面都揸住一個模型喎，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模型啊？係邊一街？其實好多人都識佢嘅，咁因為配合翻個主題啦，因為係模型啊嘛。係啊，同埋佢話參加者必須有1件或以上嘅作品先可以入場喎，你就係呢個參加者啦，係嘛？參加者。係啊，咁我哋事不宜遲，不如介紹一下另外嗰3位主持，帶大家去遊覽下啲模型啦。咁呢位3位主持就係 Jogu、Roger 同埋呢個馬莎嘅。好啦，我哋要交咪啦，咁係啦。係，hello，聽唔聽到？收唔收到？使帶大家遊覽下呢個模型啊！係，大家好，我哋入鏡啦。啊，我係 Roger 咯，我係羅噶。好啦，今次嚟到第36屆真人 show 呢度嚇，咁我哋望一望，我哋今次其實咧一向如以往啦，佢哋本身每一次搞呢個聚會嗰陣時候都係好多人噶啦。咁我哋會見得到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作品㗎。嗱，首先嚟講咧，請一請我哋嗰2位主持人過嚟幫手先，馬莎同埋 Jogu。好啦，第一 step 嚟講咧，我哋會交俾佢哋呢2位同你哋介紹一下作品嘅情況嘅。馬莎，麻煩你。嗱，咁我哋今次嚟到呢度咧，就可以兜一個圈先啦。係啦，重點介紹一下先啊。嗱，首先咧，我馬莎梗係要睇下馬莎專用高達同埋呢個魔蟹先啦，馬莎專用嘅。有魔蟹。係啦，得唔得？係啦。你覺得點啊？呢2件作品？呢2件作品其實嗱，我細心睇睇先啊，還可以嘅。其實呢個場館裏邊嘅所有作品咧，因為係作品展啦，其實冇一件可以彈嘅。係啊，水準係好高㗎，甚至乎你可以睇睇嗱後邊呢隻 R782啦，呢隻童年回憶嚟㗎噃。係啦，你嘅童年回憶咋？我後生㗎咋？係啦。嗱，呢件真係要講下啦，呢隻 Gundam真係要講下啦。喂，望下對面嗰個，我哋見到係影相喂嘅你啊！嗱，呢個又係好朋友啦，呢個要呢個稍後我會捉你同你傾偈嘅會。係，你睇完靚嘢先。嗱，呢隻真係要講啊！嗱，呢個就係80年代，我小時候仲讀緊呢個小學嘅時候咧，成日徘徊喺啲文具鋪嗰度咧。係咪嗰隻影相嗰隻嚟㗎喂？係咪封面嗰隻？係咪啊？係好似封面嗰隻。係封面嗰隻。機械封面冇錯啦。咁好熟未有啊？冇錯，同埋呢個係真係細個成日長住喺啲文具鋪啊、玩具鋪踎喺度咧，就係睇呢啲啦，1:60嘅高達啦。測咧，佢呢隻核戰機咧，好似接得埋。呢個核初代核戰機係可以接得埋嘅，咁但係當年就仲未有採用多呢個透明件技術啦，所以佢格仔倉嗰啲都係用上色嚟補完嘅。但係係當年嗰種懷舊味道嚟咯。當年係同埋當年嘅特色係所有嗰啲光劍咧就唔會好似而家咁樣，你有透明件同埋刀柄分開，係成把一支過成啲雪條咁樣㗎。同埋咧可以欣賞下佢個。哇！我最中意個阿寶啊！一隻1:100嘅 MG 版嘅模型裏邊嘅阿姆羅啦嚇，阿寶啦。呢個係1:60㗎啦。1:60。係啊，呢個係 Perfect Grade 嘅阿寶嚟嘅。係啊。可能我睇唔係，因為佢如果1:100係喎，好似矮一截㗎喎。係啊，冇錯，呢個係1:60，即條腿長啲啊。係，而家係等比嚟嘅。腿長啲嘅。咁1:100嗰個通常佢個造型係攬住個頭盔嘅。係啦。咁呢隻係喎1:60。係啊，呢個係1:60嘅元祖高達，係屬於舊版本模型嚟㗎。咁佢配色都用翻70年代動畫嗰個味道咯。比較鮮明啲咯。冇錯。咁我哋哇鏡頭過一個少少嗱，我中毒嘅地方啦。你係中呢個？冇錯。阿加瑪嗱咁。通常大男孩都對啲船艇啊、艦啊嗰啲有熱愛㗎啦。咁 Star Wars 就不在話下啦，對我嚟講。咁嗱大家其實留意到咧，今屆36回呢個模型真人 show 咧，今次大會嘅主題咧係盒仔模型啦，所謂盒仔模型啊。
不如可以講下係啦，輕咩叫輕盒仔模型，即係譬如話去七八十年代嗰時，譬如話有啲大和號嘅細比例嘅盒仔模型咧，咁通常佢會將啲船艦咧縮到最細嘅比例咧，咁就係啲 collector item 嚟嘅。咁而家就發係百力之盒咁上下。冇錯啦。 size 啊咁有啲人都會誤會佢係啲食玩嗰啲模型嚟嘅。咁因為而家市面上出多咗好多種類啊，譬如話龍，等陣會介紹嘅龍珠啦，環山雲嘅 SF3D 啦，都會有出呢啲咁嘅細比例模型嘅。咁我哋睇翻先嗱 ，Star Wars 今次我今次見到今年呢一屆咧，佢 Star Wars 佔嘅比例好多啊。咁大家見到而家鏡頭裏邊見到嘅，例如有Y-Wing 啦，嗱 Y-Wing 啦，我手指指緊呢架啦，跟住 Force Awakens Poe Dameron 嗰架 X-Wing 啦，黑色嘅嚇，咁同埋好似比較少見。黑色係佢專屬機嚟嘅，即係等於你 Gundam 裏邊馬莎用嘅紅色機一樣咯。咁譬如話Rogue One 入邊嘅 U-Wing 咧，我個人好中意，我買都未砌啊呢架。咁同埋呢架啦 ，TIE Striker， 佢唔係 TIE Fighter， 係 TIE Striker。分別嗱，佢個設計有少少唔，其實你玩開高達，你好熟悉㗎，似唔似 Turn A 裙甲前邊個格仔倉啊？其實好似嘅。Turn A 裙腳個駕駛艙都係飛機。冇錯啊，係啊。咁其實好相似嘅。咁嗱，阿加瑪啦，阿加瑪好啦，到Gundam翻返去 UC 嘅世界啦。冇錯。咁除咗呢個阿加瑪之後咧，仲有一隻係呢個熱帶型大魔。熱帶型嘅大魔啊！呢隻我比較個人就好中意嘅，因為佢嘅裝備啊。佢加咗好多額外嘅組件落去。額外組件啊，好似係，因為我見佢膊頭呢個位咧，好似有支索根喺度，係啦，係原本冇嘅。咁佢亦都做咗一個少少舊化、自然舊化嘅感覺啦，係啦。咁做咗好多中彈嘅傷痕啊。係啦係啦，咁完全係有少少偏向真係好一個軍事味道重嘅，就唔係玩具感覺嘅。喂，係啦。咁後邊小隊嘅吉姆啦，係啦，呢隻我又係，其實呢一堆咧有好多我中意嘅機體嘅，卡版高達啦，係啦。08小隊呢隻吉姆真係，其實08小隊成個故事咧，無論機設又好，故事都係，我覺得係神作嚟嘅，係啦。佢軍事風真實係好多咯個感覺，同埋好濃咯，係啦，同埋後邊有一隻應該係 MSV 㗎，係咪啊？MSV 版嘅初期嘅，我都唔夠膽講佢係大魔定係渣古啊！係你嘅馬莎專用機配色喎。係好似唔係，係啦。咁呢度隔離就渣古2、渣古3啦，真係渣古3啦。好，嚟到呢度講一講啦。嗱，啱啱 Bandai 都公布咗啦，新嘅Gundam作品啦 ，Access 啦，咁嗱，其實係呢隻唔係嘅，不過類似咯，因為我見到佢後邊嗰隻渣古3，係啦，就係 Access 裏邊嘅渣古改嚟噶嘛。係啊。咁相信佢連帶嘅話咧，都我諗2set 今年可能都會掀起翻個熱潮啊，因為佢係2set 嘅機體嚟嘅。Double set。係啊 ，Double Setter， 我哋叫 Double Setter， 我吞翻去你哋嗰個 language 啊嘛。渣古二改啊！渣古二改個感覺咧，你見唔見？好德軍啊，係咪？好德軍嘅係啊，同埋咧你有冇見佢個左手個盾牌啊？有啊，佢用咗老虎嘅盾牌。老虎03B 嘅盾牌，有埋把光刀嘅。好啦，哦呢個好少見到啦，而家破印之劍。破印之劍又係一個幾特別嘅系列嚟嘅，我覺得佢又係偏向啲好濃厚、好重嘅盔甲啊，好重嘅裝甲啊，軍事感咁樣咯。咁佢仲要咧，佢呢個咧，佢係濃厚嘅軍事感得嚟咧，係有少少係 cyber feel。係啊，知唔知 Armored Core 啊？遊戲 Armored Core 啲遊戲啲 game 嗰啲好似嘅。咁咦，其實焦點都仲有㗎，大家嗱望一望，等陣我哋都會再影一影。嗱，大家見唔見到
台面上呢幾本真係寶嚟㗎，精密模型啊，模型月刊嘅真係舊嘅書嚟嘅喎，我哋等陣可以問下啲朋友借嚟講下度。係啊，大過我添啊，分鐘。好啦，跟住到呢度咯喎，哦，龍珠啦，今年呢都幾令人振奮嘅其中一個產品呢，就係呢個Bandai 出咗呢個龍珠嘅模型系列啦。咁嗱，我哋想佢暫時呢就出到第4彈嘅。咁第4彈有邊4彈呢？嗱，第一彈呢就係莊子同埋悟空嘅。嗱，佢呢一套龍珠模型特別嘅地方呢，就係佢全部嘅取材呢都攞翻漫畫入邊版頭嘅插畫嚟做嘅。第一彈呢就係莊子同埋悟空啦，呢個構圖應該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第二彈呢就係烏兒啦、莊子啦同埋悟空嘅。咁就坐呢架飛空艇啦。咁飛空艇，因為我見到嗰邊，因為佢都好多因為一會場咧見到好多咧砌咗龍珠嗰啲模型咧，都做啲情景出嚟好靚嘅。即係例如頭先我提過嘅第一彈嘅莊子同係啊，有埋天神村路牌喎，你望下先。係啊，後邊。睇我哋轉頭兜啊！冇錯。咦？我見到有一件啊，馬莎你頭先話好中意嘅作品噃。呢隻渣古啊，呢隻渣古咧，如果冇睇錯嘅話，佢應該係近期好多人都好想擁有，個個爭住買嘅一套渣古頭嘅扭蛋啊。係啦。你有冇買㗎？我有啊，但係淨係馬莎專用咯。淨係馬莎專用。係啦，我淨係要馬莎專用。強嘅喎，你真係馬莎。係好倔強㗎啦，做人係要有選擇㗎嘛。冇錯，做玩具嘅。咁同埋咧，你留意下佢呢個係一個情景嚟㗎，係一個小妹妹係咪？你嗰邊喺度放狗。係啦，喺度放狗就唔覺意發現咗一個渣古頭嘅殘骸，係啦。咁佢殘骸頭上面佢都有寫到個 See On Alive 咁樣。係啦，咁同埋我覺得個感覺咧就會比較有少少口袋裏的戰爭嘅感覺。冇錯啊，係。即係一個小朋友點樣去面對一個戰爭咧？咁樣係啊。哦，唔好啊！一講起口袋裏的戰爭，我有少少眼濕濕㗎。我都會㗎。一套悲劇嚟㗎嘛係。哇！咁啊，又係落我讀嘅呢度。嗱，有 X Wing 啦、Y Wing 啦，我最中意嘅千歲鷹啦。同埋 Slow Speeder 啦 ，Slow Speeder 就係帝國反擊戰裏邊初期出場嘅主力機體啊，大家都好熟悉㗎啦。爭 AT 唔緊要，因為 AT 係鏡頭一轉。歐長明嘅。嗱，細辣，但係呢度都要講。係喎。係啦，我哋都要招呼下啲老餅迷。呢個係盒仔啊！你頭先所講係盒。冇錯啦，嗱，盒仔模型嘅其中一個系列就係 Ultraman， 佢近年都出得好密啦。係啊。你最中意邊㗎？逐個介紹阿香啦，阿香啦，嗱最七星俠嘅嗰架殼啦，太郎嘅都有啦。我個人係中意太郎嗰啲機嘅，因為佢係多啲 detail 嘅。係。咁其實可以睇翻啦，70年代嘅即係嗰啲機設咧，通常係偏向啲流線型嘅，因為當其時可能個社會發展有影響啊。展出嘅咧就得2對國際隊。冇錯，咁因為佢當其時嗰啲設計係偏向流線，因為嗰陣時譬如話啲航空機啊嗰啲都係偏向啲波音啊嗰啲咧，都係嗰個時期嘅，所以你係睇得到當年嗰個味道咯。框咧，你記唔記得呢個框框係點嚟嘅咧？嚟啊！你嚟啊！你嚟啦！好啊，因為呢個框框咧，其實係一個火箭推進器嚟嘅。冇錯，係。係啦，就係講某一集咧，其實佢呢一個款嘅戰機咧，好多唔同嘅好簡單看似，好似呢度咁。係。佢原本係一個飛彈，但係咧一裝咗呢一個火箭筒呢一個弧度彎位咧，就會有3個火箭推進器，咁啊令到佢加速嘅。係啊，因為佢嘅其實同樣嘅設計咧，佢搬翻落去星球大戰嗰度都有嘅。咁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哋稍後都會介紹一盒新嘅星球大戰模型咧。
冇錯啦，就會牽涉到呢個部分啦。係咦估唔到呢個 Star Wars 同呢個 Ultraman 嘅。係啊，其實呢科幻嘅題材都係環環緊扣㗎。係啦，同埋呢隻你估下，你有睇過我當年？有睇，但印象唔深啦。我細個嗰陣時咧，第一眼見佢咧，我諗唔到佢係咩嚟。潛艇咧？係啊，點知即係翻查資料先知㗎。係啊，因為其實70年代好多科幻題材嘅特色片咧，都會有潛艇呢樣嘢出現嘅。呢個火箭其實有啲似雷鳥嘅。如果你有留意過雷鳥咧，佢有啲似雷鳥嗰架，係啦。呢架我反而好少見。呢架係啊。係啊。但係焦點一定係7星俠呢架合體機咯，佢係令到打後嘅 Ultraman 作品都好多合體嘅戰機啦。你覺唔覺得一樣嘢？係。其實咧，去到超和嗰陣時咧，蒂拿咧未又係咁樣三顏色合體嘅。佢當其時嗰啲機仲啲翼又可以接嘅，都算㗎，延續咯係一個。好，我哋繼續。咁我哋繼續翻去你星球大戰嘅世界啦。今年真係星戰年啊！咁除咗我哋年尾嘅第8集之外呢，我哋可以睇翻而家嗱模型呢度都其實係Bandai 模型焦點之一呢，就係今年其中一隻啦 AT-AT 啦。嗱而家鏡頭影嘅 X-Wing 啦，有嗱 AT-AT 啦 ，AT-AT 大家見到有幾個唔同嘅比例嘅，有1:144同埋細比例嘅。咁呢佢今次出嘅方法好特別㗎，佢今次模型呢係同捆嘅。即係一隻大嘅會送多一隻細比例嘅，咁點解會咁樣做？因為佢本身嗱，大家見到嘅呢個盒呢個 Vehicle Model 系列咧就係細比例嚟嘅，咁佢為咗想盒仔冇錯啦，亦都係嗱啱啱見到嘅7星俠啊，同埋等緊要講嘅大和號艦艇都係呢一個 size 包裝嘅，咁嗱。今年真係嗱，佢為咗顧翻唔同拉啦，即係中意啲細比例又好，咁佢而家咧偏向咧會一架大比例入邊咧會跟同捆埋一架細比例嘅，咁就照顧到兩個唔同嘅顧客層之外咧，有陣時同埋而家咧，我發覺佢模型嘅走向咧，佢係中意玩啲視覺啊，即係例如一啲假嘅透視咧，所謂。咁你係啊，一前一後有景深影出嚟呢個故事性會強啲，其實都幾貼心嘅廠方呢一方面都。同埋咧，如果有時例如啲親子活動咧，俾一隻細嘅小朋友玩嘅，個大嘅就爸爸玩嘅。通常細嗰隻係爸爸玩，你驚整斷啊嘛。咁啊係。大嗰架就有佢塗鴉嘅，其實都幾開心嘅。玩模型，因為呢樣嘢係冇局限到個年齡啦。係啊，同埋可以培養冇錯興趣啊，同埋嗰個人嘅嗰種叫做咩啊修養。冇錯，係啊，因為係一個好個人嘅嘢嚟嘅。係啊，即係你好靜嘅情況，維持到一個咁靜嘅精神狀態，咁專心去做一樣嘢。好，我哋繼續嗱，龍珠啦，你見唔見到17號？見啊，17、18號。哦，都好，星戰好。嗱，大家見到有BB8啦，星戰吉祥物裏邊咧就唔使多講噶啦，一定係 C3PO 中間金色呢隻啦，同埋右手邊呢隻 R2D2 啦，一定係最熟悉嘅。咁最左邊呢隻 BB-8 咧，就係《Force Awakens》第7集裏邊嘅吉祥物，亦都我覺得咧會係星戰延續落去咧，佢係接 R2D2 棒噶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佈局幾好啊，佢咁樣擺埋一齊，因為個故事入邊咧就係 BB-8 掌握咗一部分嘅一份 Star Map， 咁同埋 R2D2 嗰份 Star Map 合體咗之後咧，就揾到 Luke Skywalker 嘅所在地，所以我覺得佢咁樣擺係好好嘅。咁大家可能見到咦，點解隻 C3PO 隻手係紅色嘅咧？呢個係冇錯，呢個係 Force Awakens 第7集入邊嘅設定嚟嘅。咁主要我諗佢都係強調翻呢一段日子裏邊，即係由第6集至第7集過渡呢段時間發生咗好多唔同嘅戰役啊，或者反抗軍之間出咗好多嘅事啊，咁佢攞嚟鋪排嘅其中一個所謂嘅注腳咯。咁途中你覺得點啊？佢就由一個吸塵機變成一個商場嘅吸塵機，變成一件 Dyson 係嘛？變咗個 Dyson 吸塵機啊！可以用電話遙控嘅一個。
咁其實 Bandai 模型你睇翻佢近年個技術係一路咁樣成長啊！即係例如話呢啲電鍍嘅技術，因為以前砌電鍍模型啊，馬莎你都應該熟啦，你馬莎嚟噶嘛，即係你砌白色咁計咧，有電鍍咧，你後邊咧有隻係啊，你會可以你譬如話你對電鍍件嗰啲湯水口嗰啲，你會唔會覺得好困難？會㗎，因為基本上就救唔到㗎。係啊，因為一錯手就冇㗎啦。其實你唔錯手都冇㗎啦。係，所以其實 Bandai 都盡量我會幫啲玩家咯。翻個水口。佢嗰個叫隱藏水口咯。隱藏水口咯。嚇咁譬如話 Bandai 嘅 CVBO 佢今次嘅電鍍啊同埋水口佢都做得好好喎。係㗎。係啊，我砌過兩隻都冇甩漏。係，咦咁啊好好喎。係啊，因為好其實好初心向都可以掌握到。咁你要試下挑戰下佢啦。我就算今日帶嚟嗰隻模型咧，都係係透明彈。我哋等陣睇一睇喎。好，繼續到你咯喎，跟揼咯喎又。跟住睇翻呢只啊，佢呢度寫就天空之翼騎士。佢嘅題目叫做天空之翼。係啦。其實係咪跟登標輝塔入邊嘅機體咧？呢隻有可能係，但係呢個係鐵血之孤兒嘅機體嚟嘅，係嘛？定係呢個係咪啊？我問下我哋嘅無責任編輯。無責任編輯係嘛？魔王。其實佢本身係 wing 嚟嘅。係啦，改㗎。係啦 ，wing 嚟改嘅。係啦，咁佢呢隻係 wing seal custom 嘅，睇佢嘅主體係。主體係 wing seal custom 啊，其實個分別就係喺個心口。係啦，同埋個膊頭。冇錯。最主要係睇呢兩個位啦。咁佢緊緊都會答咗你啊！自製 wing 啊！啊，自製 wing 係啦，冇錯。咁隔離呢只啦，就係你呢個年代完美突擊。我個年代係嘅，但係其實我係偏向 UC 年代多嘅，我自己欣賞 UC 係啦。咁我都係睇 UC 大嘅，咁唔緊要嘅，因為 Seed 咧其實都算係一套對 UC 嘅致敬作嚟嘅，所以你見好多唔同嘅機體咧，突擊高達嘅配色啦，所有嘢其實都係好接近原組嘅，係啦嘅一個配色。咁佢呢個咧就有咗呢個阿 Joko 幫我係啦，咁有咗一個重劍啦，有咗個飛行背包啦，同埋。係啦，同埋一個重炮嘅，係啦，咁亦都有普通裝備嘅步槍啦，係啦，咁係一個原組嘅配色。咁隔離啦，我隔離呢個啦就一跳咧就真係去翻 UC 啦。咁呢個咧係 UC 嘅獨角獸啊，算唔算係一個 UC 年代嘅終結咧？唔算，一個再帶翻起。舊玩家同新玩家融合嘅一個切合點嚟嘅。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如果原組嘅故事如果就咁完結咧，我覺得太可惜。係啊，同埋佢因為佢牽涉嘅Gundam入邊牽涉嘅機體入邊實在太多啊。咁 UC 嘅作用咧就係將一啲唔係太起眼或者太過出名嘅機體咧，將你重新再包裝過啦。呢度有隻Hazel 啊。T.R.1 啦，嗱 T.R.1 啱啱 Bandai 都公佈咗話會出 MG 版噃，咁大家要留意啦。咁呢個1:1成績啊，就你嘅專用機啊嗱，你專用機好中意嘅嘢啊，咁就係白色啦，係啦，白色點解叫白色咧？就係佢係叫做佢嘅編號係100號嘅，係啦，所以佢係有個白字嘅，咁同埋商係阿拉雅姆電子公司係咪？其實係財團 B 咯。嗱呢啲一定要講啊，因為係啦。咁呢隻白色咧，其實本身白色我好中意啦，再加上其實我頭先咧睇咗好耐嘅，就係睇乜嘢咧？睇佢啲舊花位啊。係啊。第一金色咧，其實我覺得係對於我嚟講啦，可能我技術有限啦，我覺得難處理嘅。係啦，咁我見佢呢啲位咧，應該係用咗少少，唔知係咪透明嘅透明嘅化學油打到個陰影落去啊。係啦，咁啲邊緣都掃咗啲有少少甩咗金屬嘅。係啦，有呢啲鏽跡啊。做啲斑駁咯，我哋可以叫做。咁白色嘅金色塗層其實有作用嘅喎，由馬莎解説一下先。其實係要嚟反射呢個反射光速係嘛？咁其實呢個係 Seed 嘅講法嚟嘅。
其實唔係，其實當年佢個設定都係咁，都係㗎係嘅。不過我冇咁誇張咯，當年我。自己嘅角度就會覺得咁樣喺個戰場上太耀眼啦。咁馬沙不嬲都係好耀眼嘅戰場上面，係啦好，。我哋睇翻呢度。而家我哋去翻同差唔多故事嘅年齡啦，我哋睇咗呢度先嗱 R782 啦，奧光嘅 Mark II 啦，爭啲講咗泰坦先 ，Zeta 啦 ，Double Z 啦，呢四隻係1:144， 1:144比例。係啊咁佢採用個配色都用翻接近動畫啲輕少少嘅，即係彩藍色啦。冇錯。咁跟住隔離呢一隻不提啦，呢隻最強幻象，呢隻貴啦，呢隻個比例係1:144嘅。冇錯。咁呢一隻都算係高階模型嚟講，因為最5星不嬲都係高手向嘅，對我嚟講。咁如果大家對5星都有興趣咧，我哋可以揾個時間咧，叫阿白狼兄嚟解説一下5星。咦 Choco 啊？係。你知唔知呢隻最強幻象咧製作人係邊個啊？我見到係阿姆羅。係咪同你有啲關係㗎？係嘛？阿姆羅高喎。敵人啊！敵人係啊。係，但係今日係冇，今日係敵我已經唔。突然間個頭閃一閃見到。係啊，今日係大熔鑊哇！跟住嗱，我見到兩件我好中意嘅嘢，但係首先講翻你高達先。嗱，呢亦都係出自呢個 Gundam Seed 入邊嘅。嚟介紹下馬生。Gundam Seed 呢隻咧，其實嗱，我就呢一隻我就唔太熟悉嘅，因為佢似係外傳嘢啊，我唔記得咗佢係邊個啊？扎夫特 MS 嚟嘅。係，我真係唔記得咗，不如由你講啊！無責艦長。我真係叫咩名？佢中文譯名叫咩？緊要啦，唔緊要。佢第二個啦。好，你明美，咦，正嗱，話 Marcos 冇得唔講啊，明美。係啊，明美你都應該跨越到你嗰個世代噶噃。好，因為我細個嘅年代係 Marcos 7。嗱，你 7㗎啦。係啊，好7。我係元祖咯，我係元祖開始睇咯。咁嗱，佢呢個係手班嚟嘅。咁明美呢隻明美真係啦，佢係做得翻美術本呈現嗰種畫風嘅感覺咯。好少女嘅畫風。係，因為當年畫女仔真係美術本呈現，企到最頭㗎啦，都係。咁隔離嘅呢隻啦，呢隻咩嚟㗎？你哋俗稱叫咩啊？你兩腳雞係嘛？我叫雞腳嘅，我細個叫。咁呢個就係一個情景嚟嘅喎，佢係做咗其實好得意啊！佢擺咗隔離，唔知係咪巧合啊？因為佢擺隻魔蟹隔離啊。因為魔蟹佢出場嗰時都係咁樣嘅。呢隻魔蟹咧，佢個 pose 咧，佢個姿勢其實係啦，查布羅嘅。咁佢就係要嚟懟插爆個吉姆嘅駕駛艙嘅，係啦。咁呢個我細個嘅時候咧，成日喺度插懟同學個肚咧，係啦，就成日打交嘅時候用呢招嘅。佢都有，因為 Bandai 嗰陣時嗰個年代其實咧，佢有出過情景模型。我有買嘅，佢有埋個河流山洞咁樣嘅，係啦。咁呢一個情景模型咧，其實大家唔好淨係睇馬沙專用魔蟹啊，唔好淨係睇馬沙專用。咁就可以睇翻鏡頭可以高炒少少，睇翻三格戰機。照係嘅噃。係啦，自護係嘅戰機。咁因為咧戰機嘅模型咧係好少嘅喺高達裏邊。係啊，後期個 EX 模型出過之後，到好似係啦，再冇新作品出。係啦，仲要咁細隻個比例係。我印象我深，我反而係中意馬傑拉戰車咯。係，即係打爆咗下面上面個上半部可以脫離嗰架，係啊，嗰架一定要有。但係今日我暫時未見到佢身影啊。好，跟住 Gundam Age， 算唔算係黑歷史之作啊？絕對係啦，絕對係。一個橫跨呢個阿仔、阿孫、阿爺三代，但係都冇乜迴響嘅故事。但係有啲人話幾好睇。係啊，因為佢係大量模仿咗初代 Gundam 元素啊，即係譬如話Gundam H1 咧就係元祖高達啦，咁 H2 咧就個感覺你會覺得似 Zeta 啦，咁 H3 就有啲似 Double Zeta 咯。即係都係屬於致敬作之一嚟。可以咁講啦，救亡作又好，但係佢係
少有係同日本同步一齊播放嘅喺香港。但係呢只我覺得幾呢隻好原創嘅 X 啊，因為我開頭睇咧，因為企喺佢隔離有一部而家《鐵血之孤兒外傳》嘅月光啊，所以睇落去我感覺好似啊，因為佢都係將單邊嘅手換咗重型嘅武器啊。你點睇啊？我覺得啊，我覺得咁樣先係一個戰爭嘅機器。隨意攞到啲乜嘢就裝落去，係啦係啦。咁你冇可能話要下下要做到咁對稱噶嘛？即係除非你原廠出嘅啫。整備員唔得閒。係啦係啦，即係機械嘅嘢你唔明咁多噶啦，上教嗰啲啦，係啦係啦，你識條鐵。好啦，跟住我哋去或者過少少睇，我覺得呢只咧，呢個幾特別喎。係啊，幾特別嘅呢兩隻。佢將部Crossbone 咧撈埋咗部 X 出嚟，個感覺又冇乜違和感喎。係啊係。係咪啊，艦長？佢仲加埋把 GN 劍添。係。但係 GN 劍個柄佢都改咗 X-Bone 嗰個風咧，呢度幾特別。同埋我幾中意佢嘅心口位咯。哦，加咗個骷髏骨係嘛？心口位處理得好好㗎。係啊，因為 X-Bone 呢啲又係神聖位咧，啲骷髏骨咧你處理得唔好就變咗小雙俠嗰啲渡輪布拆檔㗎啦。係咯係咯，兼且佢咧個心口位嗰個綠色嗰個位咧，喺現場嚟睇咧，其實係反光嘅。係啊，因為係啦，佢係透明件處理。我照光啲俾大家睇睇啊。係啦，呢個就唔係太明顯，因為有骷髏骨借或者睇下呢一隻啊，灰色隔離呢一隻。係啦，完全係好晶瑩剔透嘅感覺咯，好似睇緊玉器咁啊！靚玉嚟㗎呢一粒係，係啦。呢度睇翻。爺爺，好得意喎！哇 OK 喎，呢個係佢仲要寫住係製作中嘅。呢個係好得意，因為呢個係1:144。細個高達模型，即係都係同我差唔多年紀嗰啲啦，70年代嘅朋友咧。你哋會好熟悉，因為以前嘅高達模型咧係單色嘅啫，佢冇多色成型嘅，都係單色㗎啦。你 first grade 嚟㗎嘛？你嗰啲已經係。係啊，但係我都係咁樣單色嘅。開始，因為嗰陣時係呢啲係平，小朋友係一定係多數都係單色模型開始買。係啊，咁但係呢一隻就當然唔係我當年砌嘅單色嗰隻啦，因為你睇翻佢機體上面啲黑線啊、啲線條啊。嗰啲一定係新技術嚟嘅，咁呢個絕對係 Bandai 144嘅 First Grade 嚟㗎啦。好啦，到隔離呢隻綠色，哇！呢隻京寶帆，冇角喎。我就咁望，我以為機動警察。係。好機動警察。係，好機動警察。係咪啊？啲製作者喺後邊。係。點啊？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隻點？你係咪想做機動警察？哦，其實我嗰隻純粹係。即係想京寶帆打到密林戰嘅話，咁就應該冇晒啲角啊、尖錐啊，咁啊 cut 咗隻角啊 ，cut 咗啲尖錐，咁就補翻落去咁樣。嗱，就係砌模型嘅人咧嘅思維係好得意嘅，因為佢哋會考量晒，譬如話佢做一個模型，佢究竟佢處身喺啲乜嘢地方啊，打緊係啲乜嘢嘅戰役咧，佢會因應翻佢需要嗰個環境咧作出一啲變動嘅喺個模型本身嗰度。嗰種玩法咯，係啊，因為我成日都話用玩具講古仔就係呢一種精神。係啦，冇錯。同埋我想問下啦，製作者啦，你本身係咪自護 fans 嘅？照又好，聯邦又好，都冇問題，我都中意。咁非常之好，佢係中意喜歡模型嘅，係啦，佢係中意模型嘅，我肯定係啦，佢係中意機械人模型嘅。OK。隔離呢隻戰鬥機。呢隻。鏡頭嗱，今日唔喺現場嘅 DMS，我想話俾你知，呢一隻我唔知你啱唔啱你脾胃啦，但係我自己睇過咧，呢一隻嘅改裝程度都好多啊！佢好似係紅魔蟹改出嚟嘅。唔係，佢呢隻真係戰鬥機械入邊，但係佢個名都係叫 Crab Type。哦，係啊，佢都用蟹嚟做命名嘅。咁但係咧，係啊，即係嗱，例如佢下邊腳板嗰度咧，用啲膠板自己再搭過咧，就加咗啲油壓管落去啦，就做咗啲結構啦。咁佢爪嗰度啲塗裝都話感覺其實佢夾公仔機啊，係佢金屬色都處理得好好。咁我暫時睇咧，佢應該係塗裝未完成嘅，佢應該係塗裝未完成嘅。
係啊，塗裝未完成嘅，咁但係我見到佢細緻度好高啊！呢一隻都呢個真係幾靚，呢個做得好好。我有少少欣賞咧呢度作品展嘅一啲參展嘅製作人啦，佢哋有啲係真係未完成，但係咧真係一個佢哋係參賽，即係佢唔係參賽，即係佢參與嗰個精神咯。係啦，參與嗰個精神。我雖然未完成，但係我今日要嚟呢度擺呢一件作品落嚟，就算未完成，我都要擺喺度。係啊，話俾人哋知你用咗幾多心機啊！呢隻高達都1:60。1:60 Perfect Grade 呢隻就係 Perfect Grade Gundam，不過佢咧加咗啲改件落去。係啦，即係例如佢背脊嗰兩把劍咧，佢已經係介乎咗係舊元祖楞到少少卡版咯。係咯，我都感覺好似好卡版。咁佢主要都係做舊化嗰方面咯，想突出。好，望一望下邊呢隻喎，呢龍飛 UC 有出場過㗎嘛 ？UC 有冇出場過？好似唔係佢嚟嘅。官方有講過佢係類似嘅嘢咯，嘅機嘅都係一部。係啦。好啦，再推落去嗱。爺嗱，獨角獸我哋頭先有睇過啦。嗱，好高水準嘅上色啦，開始我哋要睇啲。係啊，唔係我重點係睇佢條線我 O 咗嘴啊。係啊，滲線嗰方面嗱，其實真係可以睇到無論個技術高與低都好咧，你融匯咗喺同一個場合咁睇咧，即係唔會話比較。你點解呢隻唔靚，呢隻靚？但係即係大家會互相欣賞嘅。係。因為你每一隻模型製作嗰陣時，你落嘅心機有好多位咧。其實你可以喺啲作品度見到嘅，同埋咧每一個唔同嘅人、唔同嘅製作者啦，都有佢砌出嚟都有佢自己嘅 style 嘅，感覺係睇得出嘅。但係你同唔同意啊？阿馬生，即係我成日覺得砌模型係滿足自己，就唔係滿足人咯。咁當然啦，即係我覺得如果有其他人欣賞係 bonus。冇錯，即係模型係你係砌俾自己嘅。我哋繼續嗱，咁呢度一諾貝爾啦，諾貝爾跟人啦，強人你好中意啊？強人因為點？其實咧強人咧個設計咧係好羅馬騎士 feel 啊，係比較。你唔係中意專用機嘅點樣？淨係我係，但係佢係比較少有，同埋咧佢模型真係出得少啊。佢產品係好少嘅，係啊。好，跟住有 Origin 嘅渣古一啦，係啦，渣古二啦 ，RG 嘅係啦，你部機啦，紅彗星渣古啦，係啦，渣古二啊。好啦，跟住龍珠啦嘛，美少女就係紫色版嘅美少女高達，即係呢個。諾貝嗱，跟住咦，大家唔好咁大聲啊！比達喺裏邊喺個太空艙瞓緊覺啊！係咯，格古羅，冇錯，仲有菲利大王，冇錯。哇！呢隻隔離菲利完全睇個上色真係，呢隻好靚喎！呢個爭緊啲血，係咯，爭緊少少污跡啊嘛，個嘴角嗰度，同埋咧，同埋應該條尾嗰度佢做斷尾，係，同埋加上咧，佢如果有血跡啊或者污跡咧，應該係喺下邊嗰個地台嗰度都冇咁乾淨。我唔緊要，嗰啲位就小事啊。我哋欣賞嘅唔緊要，係佢技術，係，不過係靚嘅呢隻。嗱，後邊亦都有呢個無限老婆啦，17、18號啊。嗱，17、18號，因為呢件作品唔係我唔可以掂佢啊，因為佢今次模型版本咧，佢打開咗心口咧，見翻佢入邊嗰個炸彈。佢有埋嗰個炸彈嘅。係啊，但係你買翻嚟砌下你知。嗱，呢個得意喎，呢個我感覺有啲似日本武士道嘅感覺。嗱，其實佢係一隻高達瞓咗喺度嘅，咁但係佢把刀咁，即係有少少嗰啲竹谷龍之嗰啲係嘛？如斯之角度嗰啲味道啊，係一個情景嚟嘅喎。陪伴者嘅，係啦。製作人都得意啊，個名叫爆搶傑啊，點樣爆搶法先睇下你。喺度啊，可能喺你後邊。好得意啊！有啲似。我知點解，可能佢會唔會因為係專係佢嘅特色就係做啲爆搶嘅爆零件嘅一啲製作，所以叫爆搶傑呢個。佢有譬如話有做到啲滲油嗰啲都有做到出嚟。係咯。好，跟住呢隻，哇！呢隻又係
呢隻我睇唔到，佢冇標題喎呢隻。唔係啊，呢隻係咪？哦，都係同一組嚟嘅。係啊。嗱，咁所以擺放模型情景，大家都要留意下個擺位啊。咁如果唔係咧，就會破壞咗整體性。好啊，喂，又到你呢個祝福。哦，Star Wars 正。到你嗱嘅 AT-AT 啊。嗱，而家我哋見到嘅咧有 Star Destroyer 喺後邊啦，跟住 Slow Speeder 啦、AT-AT 啦，但係前面呢隻咧叫 AT-ST 啊。咁但係係啦 ，AT-ST 咧就喺武士復仇，即係第6集裏邊叢林戰裏邊出現嘅。佢係因為嗰一集裏邊出現，所以就哇好大迴響，因為呢部機好軍事、好真實感好強嘅。咁 AT-AT 咧就等於一隻駱駝型嘅坦克啦。咁佢係應該配搭埋 Slow Speeder 一齊擺嘅。咁但係唯一美中不足，佢真係做得好靚喎。即係如果我覺得佢如果 Slow Speeder 後邊咧，佢有支好似魚鈎槍咁嘢咧，佢係射咗條纜出嚟捆住佢隻腳，然後令到成部機撲咗落去。即係如果我覺得做埋嗰個位咧，就會更加傳神。但係模型表面佢處理呢個好到家嘅，真係。佢有啲積洗啊，有啲滲漏啊。咁你譬如話，亦都可以嗱，因為佢 Star Wars 模型佢近年 Bandai 出真係好仔細，即係可以見到佢哋做模嘅技術係好高。好，我哋繼續嚟，跟住就係嗱，Marcos 呢隻係最新嘅啦 ，Delta 啦，暫時係咪叫最新啊？艦長 Delta 裏邊嘅咩機啊？你介紹今次呢個？呢架咪就係特型嘅戰機啦。我唔記得咗個型號係呢個 SV262HS， 但係咧就反而我見唔到有啲 VF 係嗰啲機喺度。暫時未見，係咯，暫時未見。好，呢架都係 Marcos 嚟嘅，呢架都係，因為佢嘅艦嚟㗎嘛。哇！佢咁細隻都可以做到咁仔細嘅。係啊，因為佢 Bandai 而家做模技術真係好得人驚。睇得出。你係用得人驚嚟得啊！又係我最愛嘅 Star Wars 啦，千歲嗱，千歲好得意嘅，喺係啊，因為佢好得，佢千歲鷹咧喺唔同嘅玩家心目中佢個形象都唔同。點解嘅咧？咁百變嘅，好得意嗱，譬如話我見到我手指而家指住呢一架千歲鷹咧，佢嘅配色咧就比較似翻玩具版本，即係佢係光亮啲嘅白色嘅。咁就到隔離呢一架咧，佢就用翻比較真實係用翻啲灰色嘅。咁其實舊化呢啲嘢係個人個手勢都唔同嘅，但係最緊要係出咗嚟個感覺。我見到呢個我覺得好乾淨咁嘅嘢嚟㗎啦。咁跟住嗱，今年都話咗啦，個主題係盒仔模型啦。咁大和號一定唔少得㗎啦。我哋見到有大量嘅大和號啦，但我見唔到我哋嘅主角大和號竟然唔緊要，可能請教。嗱呢架都勉強叫嗱，呢個叫安德魯美大號。係。咁開過一炮嘅啫喎。係冇錯，唔係呢架都已經係叫做主角機嚟㗎啦。跟住好，佢 pan 過嚟。呢一個嗱有3段空母啦，終於見到有3段空母啦。我亦都見到咧有2隻咧。係你㗎啦，你照高過。我哋照嘅。你解釋下紅色呢部先。呢隻其實係唔係一般軍階嘅普通細矮嘢嘅人？呢個就算我都冇呢一你哎呀老細嗰部嚟㗎噃。係啦，呢隻係我哎呀老細湯金公王嘅艦啦。係啊。咁後邊呢隻咧？呢架就係你跣咗嗰條友嗰部咯。算唔算咧？阿卡爾瑪嗰部。咁其實佢都算係一隻運輸艦啊。嗱，今年嗱，仲有思路。係啊，嗱，大家睇睇。得嘅咧。嗱，我細個咧就係睇呢啲㗎啦。我幫你揸埋。係啊。我除咗情竇初開睇嗰啲之外咧，我會睇呢啲。情竇初開睇邊啲啊 ？A 級 OK。A 級啊。好啦，嗱，卡森。係。哇，卡森佢模型係。咁細隻卡森我第一次見。佢卡森你望下女主角佢上色真係上得好靚。我睇下女主角先。製作呢個模型個 Edward Guan 啊，佢嘅功夫好紮實咧，手屋出嘅，因為佢卡森模型好得意㗎，佢將
幾套唔同模型，但係啲人物就撈埋咗，一定要你買晒咁多盒咧，你先至儲得齊啲人物嘅。係啊，好有慾望嘅呢套模型。咁頭先我哋講過嘅，今次有車仔添，今次有埋有警備隊架車啦，七星俠架車啦。係喎。阿 DMS 喺咪度啊？DMS 你，我又見到你啲老友啊，我係指呢部機啊。哇好，呢部又係上色功夫好好喎。阿竹好掛住 DMS 嘅。我一見到 SF3D 就諗起佢，冇辦法。我見到橫三橫就諗唔起佢喎，但係好啦嗱。Cosmo Tiger 啦，即係大和號入邊嘅戰機啦，咁隔離呢一部又係頭先講過嘅七星俠嘅 Hawk 啦。GP03S 喎。呢部應該係舊模型嚟嘅。舊模型嚟嘅。舊版嚟嘅。就1:144嘅應該 HG 係咪啊？如果冇記錯係 HG 舊版嚟嘅。係啦。因為佢個睇背包其實可以分別到㗎啦。好，係啦，咁 D 係嗰個好大嚿啦。Dendobium 係啦。係佢係成套作品啲機體都係用花嚟做解嘅。好，我哋難影啲呢個。好，跟住我哋到隔離。跟住呢度要請我哋召喚佛祖過嚟先，佛祖。係啦，我用咗九牛二虎之力係咁扯下，到你啦，佛祖。扯下柯翔過嚟。好啦好啦，大家好，咁就嗰邊一路都翻溫咗好耐啦。咁我而家，喂星爺，過下嚟先，我哋見到好朋友啊嚇。喂，過兩眼先啦。係啦，呢位星爺，我哋模型界入邊一個都好出名啊，星斗市民。Hello， 嗱佢都係呢度啲應該叫做熟客仔啦喎。熟客仔啊！呢個會嚟講，我都係其中一個創會會員嚟，我都係其中一個創會會員嚟嘅。係啊，佢好支持。少啲參與會務咯，我少得過我，我哋淨係久唔久要蒲頭嘅啫。好啦，嚟到呢度之後，我哋就睇睇頭先講咗好多科幻啦。其實咧，除咗科幻之外咧，呢度有好多種唔同嘅類型嘅模型噶。睇下我哋嗰邊後邊先，又有飛機組。唔該晒，咩？呢度咧每年我每年都見到佢啊，每一次都見到你啊。你好啊，我而家做緊直播啊。係啊，因為咧呢度有一批愛好者係會有砌咗好多嘅飛機模型喺度嘅。我哋睇睇 DX 比例啦，黑鳥啦，1:48嘅係咪你啊？今次你砌咗邊隻啊？你我哋睇埋呢邊啊。真人 show 嘅好處咧係除咗我哋有高達睇之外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模型㗎。例如有啲咁嘅第一次世界大戰嘅飛機啦，你睇到佢嘅精細度啦，線啊，係啊，享受啊嘛，砌模型係咁噶啦。係啊，你睇得到咧，佢哋好用啲好幼嘅線喺度拉線啦，同埋你睇啲機關槍嗰啲位啊，係啊，好精緻。同埋咧個駕駛艙睇模型享受咧，我哋係會望翻佢所有啲精細嘅位置出嚟，係好享受噶。砌嗰段時間你就好飽噶啦。係啊，嗱，另外喺下邊嗰架，下邊入邊咧，你睇到佢個駕駛艙嘅位置，同埋嗰邊嘅啦，水上戰機啦。好啦，咁啊，另外你睇下，除咗飛機之外，仲有咩地方咧？我哋去埋另外一張台先嚇。喂，唔該晒。好啦，我哋就慢慢行去另外一張台啦。除咗嗰邊嘅科幻模型之外咧，呢邊仲有一批比例模型啦，坦克車，嗱，我哋望一望船艦呢度咧，係加咗食黑片嘅船艦啦。大家見到金色嗰啲就係食黑片嚟。食黑片嚟㗎啦，係啊。即係而家都有啲食黑片模型賣㗎嘛，依家都有。呢個仲辛苦過嗰啲嘢喎都。咁啊，嗱，另外嗰邊我哋睇下啦，1:72嘅運兵車啦，依架應該係火柴盒咁似。呢個阿巴人咧就好中意嘅，因為佢係坦克車控嚟嘅，以我所知。同埋嗰邊啦，嗱，呢啲一啲新型號㗎啦，呢啲係以前冇乜人出嘅模型㗎。但係以前冇乜人出嘅呢個廠，係啊。
嚇？呢個豐田咯。個模型廠嘅。新㗎呢個，呢間新廠嚟㗎。咁另外睇埋喺對面啦，我哋會有啲好東西嚇。我哋兜過呢邊。嗱，望埋呢一邊車模。哇！啊，我見到嗰架三藩市電車定係咩咧？係啊。嗱，睇車咧，我哋會通常咧研究咧就係話點樣樣拋光啊。冇錯。呢度嘅水準係好高，大家會見到咧一啲水貼咧係沉咗落去啲鋼樣下邊㗎，係揾唔到啲水貼印嘅。你見唔見到啊？女車？請教你。Yes。嗱，砌車模型咧，小弟都有砌，但係咧，我覺得最煩拋光嘅，因為我起碼做7陣。嚇？你覺得佢個功夫做咗幾多陣？其實有冷烤漆嘅。有㗎。出咗好耐㗎啦。但係有卡式，你嗰個係卡式嘅，最正確嘅方法。嗱，望一望啦，呢啲咁嘅新嘅車模啦，係好有心機嘅。油入邊有陣紋油，呢啲係好靚嘅拋光，好玩車係追求嗰個像真程度㗎。照去住先啦，我哋。好啦，另外就睇埋呢度啦。今次主題之一，喂 Prince，Hello Prince。嗱，另外呢度咧，呢位咧阿 Gary 哥哥啊，好好人㗎，每一次。星戰行業會員嚟㗎都係。喂，阿潘 Sir 都係喎，潘 Sir 都好幫手啊。呢個新呢個貨櫃我哋望一望先啦嚇。咦，佢係 GT 我好中意。講緊後邊架車，唔好掛住睇落去。呢福利嚟㗎嘛，大佬啊！哇，8神喎，大佬。得，我哋講翻車。係啦，咁同車啦，你哥哥真係 set 緊件啊！每一次出場我哋都係好辛苦嘅。補救職場。嗱，呢個咧就係新嘅 product 啦，我哋所講嘅 FA 梁啊。佢有3著嘅噃。呢啲係自己加上去玩法嚟嘅啫，其實基本嘅 body 係咁樣情況嘅。但係今次咧好多，你睇下，有啲衫賣㗎，好型㗎。佢其實嗰啲衫係咪攞翻以前另外牌子，譬如話 A 松嗰啲嚟用嘅？我就真係冇乜研究，但係好多人買緊玩，同埋有啲鞋啊啲嘢剩咧，我叫你哋都好開心㗎。我揾機會都揾。嗱，另外啦，呢啲就係好高階㗎啦。我哋玩模型咧，又會去追求呢啲啦。戰旗啦，呢啲 board game 入邊嗰啲係啊。通常呢啲係咪用啲石啊嗰啲嚟做？唔係㗎，有啲係金屬，同埋而家有膠㗎。有膠㗎，同埋好鬼貴。因為我以前玩咧都係用石冰啊。同埋啦，你睇啦，呢度咧係一啲頭像啊、雕像啊，呢就係 Rex 嗰隻作品啦。後邊有伊利亞添噃。有啊，後邊係喎。伊利亞喎。好啦，我哋過嚟睇翻個特寫先嚇。伊利亞，都係手板件嚟。係啊。嗱，仲有阿邦最中意嘅裝甲騎兵啊喂。呢隻裝甲騎兵嘅配色係。呢個係唔係沼澤用㗎？好啦。咁啊嚟到呢度都我哋唞一唞先，咁稍後咧望一望，嚟緊咧我哋會係訪問翻西巴摩都級嘅會長紅紅㗎，咁我哋唞一唞先嚇。